點解你日日做到直咁晚晚 OT， 產品又唔係差過人家，但係盤生意硬係做唔起？大家好，我係首席策略師 Barry。今日嘅總裁3分鐘係講 Start with Why。最慘係咩啊？喺個客行入嚟，永遠淨係識得問你一句：喂，老細，有冇得平啲先？如果你日日都陷入呢啲價格戰嘅泥漿摔角入邊嘅話呢，恭喜你，你離執笠嘅距離唔遠啊！因為你由頭到尾都搞錯咗個次序。睇清楚啦，大部分普通人做生意，個腦淨係識得點樣講去賣你嘅產品，一見到客就 sell 啦。你好啊，我賣電腦㗎，我賣嘅電腦好勁㗎，買翻部啦。呢啲叫咩啊？呢啲叫推銷層次真係低啲㗎。個客心諗啊，關我咩事啫？大把人賣電腦啦，點解我要幫襯你呢？你淨係講緊 what， 即係產品係咩，所以完全冇靈魂嘅。調翻轉，你睇下真正嘅高手係點？蘋果公司嘅 Steve Jobs， 佢令到全世界嘅擁躉瘋狂咁去排隊送錢俾佢使。你諗下，如果 Apple 淨係 sell 產品嘅話，佢個廣告就會咁講啦。我哋整咗部電腦，個處理器好快㗎，個 mon 又好靚，買翻部啦。喂，咁講嘅話，我肯定冇人買。而 Steve Jobs 並唔係咁玩嘅，佢嘅核心係由個 Y 字開始，再爆發價值出嚟。佢話我哋相信要挑戰現狀，我哋就要 think different， 與眾不同，跟住再講 how。所以我哋嘅設計要最靚最易用嘅。最後先講 what， 我哋整咗部與眾不同嘅 iPhone， 鼓勵大家用 iPhone。睇唔睇到個分別啊？你買 iPhone 唔係因為部機，而係因為你買緊一種信仰，即係你想證明自己係一個有品味有追求嘅人。所以各位老闆，無論你係賣涼茶又好，做裝修都好，唔好再一嚟就 sell 你嘅貨品啦，試下揾翻你產品個 why 出嚟啦。例如唔好話自己賣咖啡豆，你係要話我係想喺呢個冷漠嘅石屎森林當中，俾打工仔一個真正自由嘅工作空間。咁講係咪有啲優雅嘅感覺呢？即係當你有咗呢個信念，客人就唔會再同你計較嗰一個幾毫啦，係咪？產品有咗 why， 客人就會容易變成你嘅信徒，死心塌地跟住你。最後記住我呢句說話 ：People don't buy what you do， they buy why you do it。人哋買嘅唔係你嘅產品，而係你嘅信念。好啦，搞掂咗信念，下集我分享點樣運用藍海策略，令競爭對手直接消失，連影都冇啊！關注我啦，Barry Sir 帶你睇透商道，下集見。